咁你可以話澳洲喺疫情呢方面已經進入收成期咯喎，咁係咪代表一切已經回復正常呢？ Hello， 大家好，我係 Kenny。咁當時肺炎喺澳洲初期爆發嗰陣時啦，我就拍咗一條 vlog，咁就突然間都幾多人睇嘅。所以亦都知道好多人都可能好奇啊、關心啊，到底澳洲而家嘅情況會係點樣呢？你可能知道紐西蘭而家已經好好環境啦，就開始我哋打勝仗啦。咁所以我就想拍呢條片，就叫做後續，咁簡單同大家講下而家澳洲嘅情況到底係咩環境啦。咁澳洲而家大部分嘅省咧，同埋個國家咧都係封國封省嘅狀態嘅。咁出去就一定冇噶啦，入嚟咧就要先隔離14日。咁而我哋西澳洲更加係劃分咗9個區域。咁你冇特別理由或者證明咧，我哋基本上係唔可以過嘅。如果唔係咧，你俾警察捉到咧就要罰錢嘅。咁疫情數字呢方面啦，咁其實而家已經回落咗好多。咁而我哋剛剛呢個星期啦，咁亦都西澳有4日係錄得0確診嘅，咁其餘日子都係1、2單咁樣，就冇話之前幾十單咁樣。咁亦都因為咁樣啦，我哋之前所定落嘅限制措施亦都可以開始放鬆下啦。咁小朋友開始今日都返學啦，就開始我哋嘅 Term 2。咁普通嘅 social gathering 由原先嘅只可以限2個人，就寬限到可以10個人啦。咁所以而家都可以叫做去下朋友屋企玩啊，成班出街吹下水，咁樣都冇問題嘅。咁你可以話澳洲喺疫情呢方面已經進入收成期咯喎，咁係咪代表一切已經回復正常呢？我覺得一日仲有呢個 social distancing 呢樣嘢嘅存在啦，所有嘢都一定唔會好似之前肺炎未爆發嗰陣時咁樣嘅。點解我會咁樣講呢？咁首先係人嘅生活習慣先啦。咁有啲人可能都仲驚啊，即係話 social distancing 仲喺度啊，我哋嘅距離要保持1.5米啊，即係仲會有呢個社區傳染呢個風險喺度啊。可能睇定啲先啦，即係都唔會多出街住嘅。所以就算各個商場啊、商鋪啊、餐廳啊開返晒都好啦，可能人流各方面咧都肯定冇之前咁多，亦都唔會話立刻反彈到去之前咁樣嘅。再其次就係所有因為肺炎而冇嘢做嘅朋友啦，因為單呢個肺炎就令到澳洲差唔多成過百萬人同時間係冇嘢做嘅。咁 retail 啊呢啲 tourism 呢啲嘅行業嘅打擊就最大啦。最好就當然係原公司請返佢哋，咁就最好啦。但係有陣時有啲嘢就未必咁理想嘅。雖然澳洲政府之前都推出咗好多一啲唔同嘅舒緩措施，例如代老闆出糧俾員工啊，或者代租客交租俾業主咁樣等等。但係嗰啲始終都係比較短期嘅措施，即係頂得你2-3個月咧，就頂唔到你2-3年嘅，好老實。除咗打工仔之外啦，其實都有唔少大中小企業其實都嗌晒救命嘅。Virgin 澳洲第2大嘅航空公司，都話要開記招，都話頂唔順啦，債務重組啦，要揾人接管啦。一間咁大嘅公司 Qantas 跟住就到佢啦，都頂唔順嘅。可想而知，底下一啲比較小型嘅公司啦，或者自己做生意嘅朋友啦，對佢哋嘅影響其實一啲都唔細嘅。我諗恢復返本土經濟單呢樣嘢啦，亦都令到澳洲政府呢樣嘢係幾頭痕嘅。當然呢啲就要慢慢嚟啦。下一步就可能會先放寬西澳唔再有分界線，之後省與省之間嘅活動啦，恢復返我哋嘅即係 domestic 嘅 travel 啦。我覺得起碼都要等到6-7月嘅事啦。到最後就當然大家就係可以自由出入呢個國家啦。呢個就真係一個非常長遠嘅事。我哋呢啲嘅小船 small potatoes 咧就配合下啦。疫情越快消失嘅，我哋就越快有返我哋嘅正常生活。我自己個人覺得啦，喺未來1個月或者1個半月嘅時間，之前定落嚟嘅防疫措施，亦都會慢慢開始放鬆㗎啦。好啦，希望我呢條片能夠分享到一啲資訊俾關心或者好奇澳洲現況嘅朋友啦。到最後記得 subscribe 我 channel， 開埋個鐘仔，嚟緊都仲會有啲生活上嘅嘢同大家分享。
咁到時我哋 Instagram、YouTube 再見啦，係咁。